都係呢度好啲，只能講嘅。邊間唔好看到，啲飯幾好啊，好有勢。佢哋以前係做碟頭飯，啲飯唔差。仲有呢個樣咯，啱煎出嚟嘅，熱氣啊咁啊！今日冇所謂啦，咁咪好咯。呢啲就少啲食啦，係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而家就有新年氣氛啦。咁咧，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。咁咧，今日咧亦都係荔灣花市啊開市嘅好日子啊嚇。咁啱，琴晚落雨，係朝頭早嘅啱啱過咗8點。今日咧，我就會同老婆嚟行荔灣花市。不過依家梗係冇咁早啦，我傻嘅咩？我梗係先食少少早餐，然之後咧老婆中午先過嚟嘅。咁啊，荔灣花市咧就真係同大家搶先睇下先啦。其實咧，社交媒體都有睇到㗎啦，就係咧敢為人先啊嚇，就係一個壇冠啊。話咧廣州啊，幾時先有農曆新年氣氛咧？係一定要落雨啦，同埋凍啦，咁樣先有新年氣氛嘅。咁啊，再加埋行花市啊，個地污糟邋遢嗰啲感覺咧，咁啊似過新年㗎啦。同樣咧，呢度都係啊！哇，近啲睇唔係一個壇冠，係一個花盤，上邊好多花，幾靚啊！咁但係咧，今年啊，據說啊，冇嗰個牌樓啊。咧我去睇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搶先睇嘅啫嚇。荔灣花市咧，今日咧正式啊，但係咧又撞正落雨喎，好刺激啊嚇！前邊咧醒獅隊已經嚟咗啦，但係落雨醒獅。哇！真刺激！呢度亦都會有個大醫院，個女就喺呢度出世嘅啦。咁啊，係唔可以影響得到佢醫院啲車進出㗎嚇。琴晚咧睇社交媒體講啊，話呢度咧漏夜啊搭個棚咧，好多人咧都話冇牌又唔收貨咁。咁咧有人咧就話啊，係咪漏夜搭翻個棚咧？好明顯唔係嘅。再加埋今日落雨，哇！刺激啊！但係咧據說長雨淨係落今日嘅啫嚇。醒獅隊都嚟啦！而家咧先去食少少嘢先，我都係翻個龍津路食。呢個選擇嘅龍津路點會唔識啊？過去食屎坑粉，我哋1分鐘嘅步行咧，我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就係前邊。咁啊真係開嘅機會真係唔高嘅，因為再加埋落雨。因為佢哋咧係冇室內部分㗎，冇話有個餐廳坐住食咁㗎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冇開門，又或者唔做生意，坐唔到食唔到咁咧，我哋去銀記食早餐，食腸粉。呢度啦，有冇開門咧？係有嘅，但係食唔食得到咧？有冇位咧？有開門喎，有位。係我嘅早餐，大細其實差唔多價錢嘅，細嘅19蚊，大嘅係19蚊半。咁牛腩河粉就最好食嘅啦。有牛生鮮、牛腩肉片。講咧一早就過嚟食早餐㗎啦，因為由細食到大嘅。喺附近咧，其實我覺得如果佢再商業化啲咧，係可以同珍珍媲美。其實珍珍以前都係咁上下嘅格局嘅啫，有啲鹹酸粒，佢個牛腩咧炆到好腍。至於粉底都不足啊，唔係嗰啲半透明狀嗰啲粉嚟嘅，而且都幾薄。咁咪龍津路咁近攞靚貨，簡單，再加埋少量嘅韭菜。開店時間咧就好自由嘅嚇，佢叫明記。27號到8號都係放假，9號先至開市。咁大家睇緊呢條影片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已經休息中嘅，千祈唔好諗住話我嚟行花街再嚟食，去銀記好啲咯。但係如果你咁啱經過見到有嘅咧，係真係可以試下嘅，尤其天氣凍嗰陣咯，即係好似今日。而家又嚟到晏晝嘅，應該係睇下先啊，3點幾鐘啦。咁啊，又係飲下午茶嘅好時候，約咗老婆。地鐵站過緊嚟，咁我哋食少少嘢先至去行花街，因為好近嘅條路。嗰啲人嗰啲衫着得幾厚，因為我咧唔算誇張㗎啦。咁咧，我諗咧今日已經算係今年入冬以嚟最凍嘅一日咯。
而家嘅氣温係9攝氏度啊，寒冷預警。咁啊，應該係食呢個，呢個都有開工喎。就係對面嘅麗林咧，嗱嗰度都有位盞嘅嚇。等我老婆發版啦，老婆喺嗰度過緊嚟。咁啊前邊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花街嚟㗎啦嚇。咁啊花街咧，荔灣區嘅花市咧，就喺荔灣路嘅好記嘅。之後我經過西華路市場，哇好熱鬧啊！嗱，通常咧我哋過年啊，有幾樣嘢出現到咧，代表會過年嘅喺廣州啊。第一個就會落雨，今日已經有啦。個地下濕濕地，佢又唔係好大雨嗰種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行花街啦，梗係氣温降啦，即係凍啦。咁啊仲有咧就係條路咧人越嚟越少啊，因為咧有好多外來做工嘅人咧，佢係會翻佢老家㗎。咁咧啱先聽收音機講咧，市中心平時會塞車嗰度咩天河啊嗰啲咧，今日都唔係點塞車，反而咧嗰啲高速公路口啊出去嗰啲地方咧就大塞特塞。過一段時間啦，連呢啲外賣小哥都翻埋佢老家啦，咁啊條路咧就好安靜㗎啦。呢啲咧就係廣州嘅過新年嘅情景。粉紅色嗰個過緊馬路嗰個咧就係我老婆啦，哇着咗隻粽咁啊！佢又比我仲要怕凍嘅，話咧老人家話咧叫做冬至嘅話，冬至唔落雨咧就農曆新年就會落雨啊！嗰句説話應該點講啊？乾冬濕年啊，應該係咁嘅。一個選擇就偉斬煲仔飯，第二個咧麗林，平時好少會見得到佢開嘅，真就不必啦，我覺得反而。偉盞咯，偉盞。唔係你想食飯定係食粉？偉盞咯，偉盞咯。即係想食煲仔飯。啊，煲仔飯啦，坐暖暖地咁嘛，熱啊嘛。我都已經係食粉啦，又再去食粉麵啊，好似食個飯啦嚇。本地梗係食煲仔飯啦。原先諗住食財福啊就雲吞麵、伊麵咁啊，食煲仔飯啦。佢哋呢個偉盞咧，屹立多年喺西華路。以前做快餐嘅，後來又做埋煲仔飯，而且咧價錢肯定有升過啦。你話冇啊，呃你啊，傻咩？係咁啊，後來咧就即係冇偏離到話淨係做遊客生意咯，好多街坊都喺度食嘅。咁啊呢個就價格啦，我慢慢讀啦，讀完咧就蛇年都嚟㗎啦嚇。咁我哋係會叫咗一個我叫咗個榨菜牛肉煲仔飯。老婆就叫咗個排骨臘味飯，即係臘味排骨呢度咧，都同樣都係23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平日咧，因為個過節梗係正常啦，唔特價。平日嘅話咧，加湯咧就減3蚊，今日咧就唔減啦，原價。我哋要咗個椰子燉竹絲雞15蚊。咁佢哋原來呢度仲有呢啲煲仔飯嘅，即係嗰啲海味煲仔飯。海味煲仔飯。好食啊！早知叫呢啲咯，下次唔緊要。先好食嘅。係要加啲肉先好食嘅。喺呢邊翻工嘅時候咧，都食不少㗎啦。會喺呢邊翻個工。係啊，你咪要食呢啲咯。喂，個牛肉幾好喎！之後點嘅時候我都心思思，究竟牛唔牛肉好咧？可以啊，佢咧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就係臘味加排骨。我佢呢個竹絲雞湯。哇！甜唔甜啊？好飲啊！好飲啊！好濃嘅。呢個等等先。呢度咧嗱，今日冇加窩蛋啦嚇。睇個飯底，平時咧坐喺路邊食都冇細睇嘅飯底嘅，啊梗係好食㗎啦，唔使問。哦，仲有臘腸，好啊！大膽講句啊，附近煲仔飯咧首選呢間啦，因為上次我哋去過另外一間，係啊，就都係呢度好啲啊，私人講嘅，邊間唔好開名？啲飯幾好啊，好幼細。佢哋以前係做碟頭飯，啲飯唔差，仲有呢個。做咗快餐做好多年。點解會咁好咧？其實以前皇上皇個廠啊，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咁你話同皇上皇個廠喺呢度附近有冇關係？整到咁靚咧？或多或少都有啲嘅。最初咧，小梅大街啊，西華路呢邊咧，好多人做臘味㗎。嗱，咁後尾城市發展咁就搬走晒啊。偉盞呢度煲仔飯咧，佢等得時間都算耐，或者咁講啦，唔算太快。太快有個情況出現咧，就係會好油，係啦，落啲油係咪快啲啊？應該係冇嘅，
呢啲又係可以日日嚟食嘅煲仔飯。同芳村嗰間有啲似。嗯。咁啊，芳村就大份啲，因為始終係芳村，因為佢個租金肯定係平過呢度嘅。其實睇見老細再開攞埋呢格都算係幾好啊！食咗好多年啦，嗰陣都仲未結婚，已經係知道偉蛋。好似大概就係嗰陣開始做煲仔飯，我唔記得係咪。唔係，即係而家先做。即係近10年8年。唔係近呢2年。呢2年咯，咁可以做到咁幾好喎。我做咗咁多年飯咧。咁啊係。食煲仔飯咧，最怕咧幾樣嘢。蘇打粉都啊。好似唔知食緊。第一咧就係佢油太多啦。第二咧啲米又糊啦，咁呢兩個都冇嘅。第三個咧就係嗰個肉啊，千祈唔好醃得咁犀利。佢呢度都好克制，好克制。尤其啊，食牛肉都還好，食排骨最明顯有啲食到好似梳打粉浸手好耐咁樣，呢個冇。同埋落菜心啊好喎，唔會出水。客咧嚟到西華路啊，想正正經經食啲飯。咁樣煲仔飯係唔錯，咁煲仔飯係大江南北邊度嘅人都食得慣㗎啦嘛，真係我覺得。你中意辣唔辣落都落多啲啊，有辣椒啊就。一樣有辣椒你可以落㗎，係。因為通常咧煲仔飯咧，你肉嘅選擇好多啊，你唔中意食牛咪食豬，唔中意食豬咪食牛咯。啲咧就係我哋廣府風味嘅煲仔飯，簡簡單單，啲肉片啊、臘味啊咁樣落去，冬天就食嘅。咁啊，早排咧去馬來西亞咧，亦都有觀眾推介過，應該叫恒記吧，我估係啊。米芝蓮推薦喎，仲要瓦煲雞飯，瓦煲雞飯啫，呢個就係瓦煲啊，就落雞嘅。咁啊，記得要加鹹魚，下次有機會去試下。今次真係冇機會，太多好嘢食啦。哦，早知食肉骨茶嗰晚去食呢個瓦煲飯啦。都冇問題嘅，點佢試過啊嘛。係。因為點講咧，你肉骨茶呢邊少啊。係。煲仔飯咧，就呢邊實有啊嘛。係啱。肉骨茶廣州基本上好難揾到似模似樣嘅，難到有一間稍為出名少少。唔得㗎，其實真係唔係嗰種味道。唔係嗰種味嘅。嗱，我哋睇翻香港嘅係咪？新加坡人喺香港開。係，都唔係嗰種味。少啲港條味嘅。係啊，即係一係就藥材味重，一係就胡椒味重咁咯。即係佢整嗰啲馬來西亞餸都同我哋食嘅唔同。同我哋喺馬來西亞喺吉隆坡食到嘅唔同。嚟試下啲湯，應該都凍咗，即係冇咁熱啦，唔好講凍咗。色水幾靚啊！椰子味係嘛？椰子燉烏雞係嘛？真係有椰子味。佢唔係淨係得椰子肉嘅，淨係得椰子肉唔會咁甜。不過當然啦，亦都唔會淨係落椰子水，淨係落椰子水就唔係咁嘅價錢啦。好濃椰子味都。繼續到呢個。哇！都幾飽。啲牛肉夠牛味，係啊，仲有佢哋呢度唔好睇佢個煲仔咁細，其實份量好鬼多嘅。上次都係咁樣食到。好飽。個煲咧係高呢種嘅，佢就唔係咁樣闊好多嘅。所以咧冬天嚟食係最好嘅。不過其實夏天我哋都會食嘅。暖粒粒，超好超好。咁啊行花街最舒服就係咁啊！一年之中咧，廣州人咧最開心就係呢個時候啊！係啊，咁啊就佈置喺屋企啊，花啲時間咁咯，有啲年味啊嘛。呢種凍法咧係有風嗰種，同早排唔同。早排咧都試過咁嘅溫度，但係有熱頭啊，乾冷啊。今日咧就啲雨叫做已經停咗啊！過年咪就係咁嘅感覺咯。對比下幾個花市，咁啊大家以後上嚟咧，就算今次嚟唔到啊，其實應該嚴格嚟講係3大花市。第一個咧就係西湖路啦，但係西湖路係最傳統，但係大家記住一樣嘢，西湖路係好窄嘅。單行線。
單行線嘅，你會行下行下，唔知點解揾唔翻條路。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哋呢啲喺西湖路附近大嘅咧，其實啱啱結婚嗰陣佢都試過行下，去咗邊啊我咁行多4、5、6、7年咧先至唔會蕩失路嘅啫。第二就係呢一度荔灣路，荔灣路咧，如果你有帶小朋友嚟咧係最好嘅。點解咧？尤其今日天氣凍啊，因為佢係好闊嘅嗰條路。佢係，就算你喺上面打關鬥，其實冇問題你哋嘅，因為封咗路啊嘛。第三個咧就係海珠區即係濱江，濱江都闊都靚，但係嗰度咧就如果係凍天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幾凍嘅。舊年我試過啦，舊年咧我去濱江嗰個，哇落住雨好鬼陰公啊！凍嘅啊！咁如果你話有帶小朋友嚟咧，我覺得咧荔灣路係最好，而且咧好多美食啊嚇！唔啱行咪西華路啦，你食得晒問我啊！朝咧我已經嚟過一次啊，不過係西華路唔係荔灣路嘅對面，過馬路警察先生有指揮交通嘅。之咧會見到幾樣嘢啦，風車啦，第二個咧就係銀柳啦。花啦、鮮花啦，同埋警察啦。今日買風車最開心係嘛？咁同埋咧，其實廣州人咧都知道嘅，有啲花咧平時點樣慳一回事啊！有時候咧呢錢唔慳得，呢度買係貴啲，不過咧就冇辦法㗎啦。同埋咧都會聽到阿劉天王喺度唱歌咯，全程喺度唱。哦，就係呢盤。着咗燈嘅有人話係壇罐啊，其實原來係咁嘅，有專家俾咗資料我啦。話說今年2025年咧，大灣區全運會，即係香港、澳門、廣東省一齊做嘅全運會，咁咧，所以咧下邊會有幾條海豚，咁啊講明係大灣區啊出海口啊有個江豚。第二上邊嗰啲花咧分咗3種嘅，有荷花，大家睇唔睇到個心啊？荷花啊，嗰個係澳門㗎啦。咁有紅色嗰個咧，大家睇唔睇到一個冧嗰個咧，就係木棉花，即係廣州啦。咁同埋仲有大家相信都估到嘅，醒目嘅你哋就係香港嘅紫荊花。所以其實有原因，唔係話好差。係啊，都唔算好差，即係一般咧最好就將荔灣花市啊放喺嗰個位啊嘛，擺翻上去。咁但係佢又唔似一個籃咯。放咗喺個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官方係要喺呢方面講多啲宣傳多啲。點解個個嚟到呢度影啊又談冠啊咁樣？但係其實咧係有寓意㗎。咁啊，就算你同個小朋友講，小朋友都唔知咩係談冠啦，係咪？佢見過談冠應該未啦。花開萬象啊！嗰幾日咧喺西湖路見到嘅咧，大家都喺呢度要影張相嘅。如果講到花市，其實最多嘢食咧，反而係荔灣呢度㗎嚇。一嚟到荔灣唔食做乜嘢嚇？因為睇舊屋咩？舊屋雖好睇，呢度係蒸豬，五德均安蒸豬，只有糯米飯啦、碗仔翅啦、陳村粉啦。嗱，我同佢講啊，做食街一定得嘅，一定得嘅。哇！你一個糯米飯幾吸引，總之唔喺西華路食咯。不過唔係，嗰個都好好食，幾吸引個糯米飯。又有陳村粉，西湖路好少呢啲嘢。雙皮奶，喂都唔貴喎，10蚊一碗，雖然佢係咁樣。好食嘅嘢嚟荔灣啊！係啊，哇！呢度有烤鰻魚啦，烤鰻魚啊！呢啲先開心喎，最緊要有嘢食。哇，好吸引喎！仲有呢個啊，燒雞翼啊，小雞翼咁樣吊住有個缸咁樣燒咯。小朋友幾開心啊！平時阿媽一定唔俾食嘅，熱氣啊咁啊！今日冇所謂啦嚇，食至咁咪好咯。呢啲就少啲食啦，係啊，幾好啊嚇！雖然一個有臭豆腐啊。唔係，嗰個係雪梨湯啊，仲有狗狗添，好醒目咁喎。又或者仲有雪糕，呢一檔就可能少人啲啦。我先頭所講咧，係咪荔灣路呢度係咪闊啲先？啱唔啱啊？冇講錯啊！一嚟到咧都好雀躍咁啊！就算咧阿婆婆啊年紀大啊，你都要出嚟行下噶嘛，係咪？咁咪好咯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一個事情咧，就係喺西湖路咧，其實好少會俾咁做嘅，就係俾嗰啲應該點講啊？無牌嘅小販喺度賣下燈籠，賣下風車。咁但係咧，
荔灣呢度係可以，只要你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。靚仔都話其實佢覺得買嘢食好嘅，係咪？呢度都係有人買嘅喎，搞緊生煎包，好食啊！需要啲時間。阿姨好想食，阿姨仲問可唔可以買翻屋企自己煮啊？老實話冇，都係咁樣樣咯，啱煎出嚟嘅。有茅根竹蔗水添，又或者魷魚啊！茅根竹蔗水可以熱㗎，不如買杯飲下咯。都唔夠熱，你飲唔飲到啊？唔好啦，算啦，先飲咗湯啊！啖湯真係好好。飲完成個人舒服晒，好好。魷魚串連阿姨都要買啲魷魚串，啊咩都試下啊嘛，係咪幾開心？正啊！橙汁啦，現榨橙汁啦，佢成條街都係賣嘢食㗎喎，係呢度好過西湖路啊！西湖路太窄啦。呢度唔同啊！呢度一路行到路尾就行完㗎啦。雖然佢唔係好長，但係咧一有嘢食咧，咁啊好。呢啲係芝麻丸，仲有車厘子，28蚊一盒啫喎，甚至仲賣埋呢個盤菜添，哇！發財豬手，呢度啊嘛，38蚊一斤，38蚊一斤。多嘢買啦，你買大盒咪4盒啊，好正啊嘛！呢啲骨膠原啊，喂，骨膠原啊，你要幾盒要啊？係嘛？呢邊咧就賣牛肉丸，我都係拎住嘢食多過拎住啲花喎。98佛跳牆，一德路嗰啲，一樣咯，係一樣，係兩盤喎，398係。喺度諗會唔會有啲廣府啲嘢？似冇喎，因為後邊咧已經係賣花噶咯喎。粵菜餐廳好似上次喺番禺咁樣啊嚇，忙到曉飛，邊度同你搞啊？請都嚟唔到啊！嗰陣就請佢嚟得到。哦，迎春美食文化節，或者呢度咪話普通咯。美食節，唉，點都整嘢食啊！我點都好過係淨係得花咁單調。呢啲係有披薩賣啊！呢邊係內蒙古羊肉串，係啊，鴨肉都好啲嘅。呢邊啊賣披薩咯，又或者隔離係橙汁咯，點心啦，阿財神賣點心。呢個廣州酒家水上茶居係嘛？唔知係咪？勁燒生蠔添，火爆咧，睇嚟最火爆嘅呢一檔燒生蠔有冇一隻喎？好生意喎，好香下添喎，仲要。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啲蒜蓉蒸生蠔。燒扇貝燒生蠔，京路就高大上，要傳統啲。荔灣咧就冇所謂啊，賣食咯，或者佢舊年已經諗好咗係咁嘅。仲有武漢美食啦，潮汕油甘橄欖汁啦，上次喺武漢食唔到個豆皮啦，呢啲好飽肚，大家小心啊！不過成日飲完呢個可以飲呢個咯。我哋飲過。哇！今年少咗啊，睇唔到啊！舊年咧仲見到附近嗰啲幼稚園啲小朋友出嚟義賣，其實都唔叫義賣，叫開心下咁啊！阿老師啊帶住啲小朋友，幼稚園小朋友咧出嚟就買嚟睇埋嚟揀啦，咁樣好開心。芳村洲記，洲記係芳村嘅咩？嗰度食咩㗎？係咯，夠闊嗱，人多啦，但係夠闊咯，冇問題嘅喎。不過嗱，小朋友都嚟賣風車啦，賣點心嘅腸粉，阿師傅喺度做緊。哦，阿師傅整緊蝦餃啊！現成包㗎噃。係啊，手工做啊，唔係嗰啲攞翻嚟嗰啲喎。哦，下邊嗰個啊！我睇一下。係啊！佢咧氹到阿師傅幾開心。
個個都睇唔到係乜嘢喎。佢話荔戶角嘅師傅都幾開心啊，睇見啦。食得多啊！呢啲食得多，好買呢個要買，因為唔貴，大師傅喺度包㗎。知道佢係包。我仲有陶居，不過啲人唔知去咗邊啫嘛，起碼有啊。現就喺度賣緊西葫蘆唔俾咁㗎，全部趕走㗎。呢度就俾啊！嗱，有小朋友幼稚園嗰啲出嚟買下，喂，你估真係賺到發大咩？開心下啫嘛，帶啲小朋友出嚟。點解中意荔灣區就係咁解？我自己越秀區人都係咁話㗎啦，真係啊，咪接地氣啊！老婆講緊啊。你睇我哋一日走過嚟就知。係啊，我好越秀區大都好少翻去，仲有樂士添啊！今日風大啊，吹到幾狠嗰啲風車。呢度着緊個衫啊，老西關瀨粉，梗係要喺度擺檔啦。哇，着緊件衫啊，着唔着到先？應該着到嘅，12蚊一碗手工瀨粉。哇，成功關美食炸魚皮，唔貴啊，仲要啲牌子全部寫晒喺度啦，廣藥。立白喂，荔灣原來都好多牌子啊！食嘅最多。係啊。最大嘅嗰間廣藥。係啦，就係同食冇關嘅咧，係冇嘅，全部都係關於食嘅。我係立白咯。立白啦，係。以前啊，佢仲有嗰啲蓮香樓咯，全部都係食嘅。全部都係關於食，榮華樓名創優品啦，都有嘢食嘅其實。我哋荔灣就關於食嘅。以前啊，有咩港鋼港船嗰啲嘢。過嚟應該食嗰部分行晒啦吧嚇，幾好唔錯。第二年西葫蘆都要咁樣搞，我覺得。唉，我對荔灣區呢一點係非常滿意，非常滿意。頭咧，我哋見到啲牌子咧，佢哋總部都喺荔灣區嘅。其實你真係估唔到荔灣區有咁多咁出名嘅牌子，包括我哋喺吉隆坡都會見到名創優品啦。佢其實就喺龍津路同埋應該嗰度係康王路嘅交界嚟嘅啫。又或者係廣藥都係啦，係香港上市公司嚟喎，你真係估唔到咧。喺嗰度大同路辦公地點好似係大同路啊。咁又或者係仲有啲咩餐廳好多啦。廣州酒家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嘅辦公地點咧喺西門口廣場㗎嚇。度入去咧就係洲門，咁上邊嗰部車咧就係信號發射機。喺度平時咧架車咧要充電咧，我哋入去充㗎啦。呢度咧平時架車要入油咧就嚟呢度入㗎啦。咁我啲生活咧都喺晒呢度。以前咧做工咧喺國企咧就喺嗰度。仲有呢個冇以前咁火爆嘅唯品門，係芳村嘅企業。以為好少人，唔少啊都。仲有呢個添喎，連車廠都嚟呢度要擺攤喎。蔚來啊，點啊？抽獎送一部蔚來，梗係唔係啦，講笑。有隻獅子，醒獅，呢度係送風車啊，係啊。得閒問啊嚇。呢度賣水嘅，有幾大膽喎！覺得荔灣區唔擺咁多賣花嘅，至少嚟到呢度未見到。成個花市喺荔灣啊，仲使擺咁多係咪？呢樣係好夠膽嘅嚇。北京路係俾啲人遊客感受。係嚟感受嚟睇下，咁多人嘅嚟北京路玩。荔灣咧就真係嚟行啊睇啊買嘅。呢度仲要咩？呢個賣藥啊，賣牙膏啫係嘛？呢邊都仲係繼續唔係賣花㗎喎嚇。金桔檸檬，後邊就中醫文化。嗰啲咩落去啊？如果封完俾人收費。仲有涼茶鋪添。廣州人係百無禁忌㗎，即係唔需要擔心話，新年流流飲咩涼茶啫？飲涼茶唔關新年流流事嘅。你飲得涼茶講明咧，你平時好飲好食啊嘛。以為咧嗰度天橋底咧開始就賣花添，睇嚟賣花都冇乜幾多檔啊。呢度繼續賣嘢食啊，牛奶賣。
開始見到有賣揮春㗎啦，呢個係咪便利店嗰個咧？又或者乾果市場，即係嗰個乳坊嗰度嗰個乾果市場啊！咁啊，上邊嗰啲廣告嚟啊，下邊即係勁頭翻嚟嘅工藝品嚟嘅，賣肥蛇啦又，啊，梗係賣陳皮啊，新梅陳皮，啱啊，係嘛？童裝市場都嚟呢度擺攤，150蚊一斤，青金好香喎，300蚊一斤。唔係童裝藝品，中意工藝品多啲嘅。100蚊4件玩具。食蛋撻啊嗰度啊！食過幾多間啊？好多間啊！對面又食過啦，呢邊道軒又食過啦，裏邊動感小西關又食過啦，路尾更加唔使講啦。真係食暈啦呢條街，但係仲有好多都未食過啊！開始有賣花㗎啦，嗰邊嗰啲。其實咧，行翻過去荔灣唔係龍津路好多嘅嚇，有諗過嚟呢度食嘅電飯煲魚㗎，宣傳禁毒嗰啲啊，係啊，打擊毒品啊，不遺餘力㗎嚇。要知道嗰啲毒品係點樣樣嘅，當然呢啲係道具嚟嘅嚇。係麻都合法㗎。係啊，所以唔去泰國就咁解，大麻係喎，泰國榴蓮唔關事嘅其實，食榴蓮梗係馬來西亞咧，賣葛根粉添，清熱㗎呢啲。個袋都未裝滿，個車仔都未夠啊！真係開心。再魚龜啊，新年啦！新年啦，滿載魚龜啊！幾好，今朝仲落雨，真係好彩啊！不過其實講咗咧，其實唔係落好耐雨嘅啫，都有花賣第一檔，或者應該對面會多啲嘅。見到啲賣花嘅檔口，唔算太多啊，至少冇我哋去佛山見到咁多。佛山嗰度真平嘅，係咯，一球球嘅，係咪食蚊蟲嘅？有蝴蝶蘭啦，呢度我睇唔到幾錢啊！乜嘢？嗰啲劍蘭哦，又或者大量的蝴蝶蘭呢啲肥過我哋見到嗰啲，我哋買嗰啲。又或者呢個都係20蚊啫喎，一盤呢種喎，好睇喎，20蚊一盤。我哋琴日買係15蚊2盤，但冇呢個咁靚嘅。因為尋日嗰邊好少喎。呢度選擇多好多。唔係啊，因為諗住尋日開車5代同堂啦，呢個叫做。有3槍啊！都係蝴蝶蘭嚟嘅。3槍先，30蚊。20蚊咯，10蚊一槍。30後邊寫住。3槍啊！呢個幾靚，20蚊都可以。過年㗎啦嘛。係10蚊一槍，即係其實係。唔係，佢有3槍。呢啲係6蚊劍蘭，係一支劍蘭，又或者桃花。呢啲有細桃花啦，唔使驚間屋擺唔落啊！呢啲應該都擺到，因為可能考慮到荔灣區啲屋都唔會太大嘅，老闆。咁平時啲桃花就要咁樣包住，呢啲唔係桃花，顏綠色嘅花啦，玫瑰啦，呢度啲玫瑰靚，嗰個咪嗰個叫咩花？一個球咁嘅，菊花啦都係呵，都係多花，始終都係諗唔到啊！花都幾多人，賣花嘅地方都旺住。而家嗰啲鋪頭啊，賣水果啊嗰啲都唔會賣花喎，都。前邊啊，仲有個蛋撻鋪，大家翻嚟記住啊，買蛋撻食。仲有一心雞喺度要賣廣告添啊！上邊嗰啲平時都係荔灣區嘅知名企業，咁啊梗係要表示㗎啦嚇！文記一心雞，睇怕都唔使好多錢嘅啫。呢邊好多人。贊助嗰啲咪全部都要去食㗎咯。呢個係美容嘅一心雞啊，銀燈食府陶居啊，同埋寶華路嗰個螺絲粉咯。呢度仲開個銀記添啊，咁細間嘅嚇。
以前我都唔記得以前係賣咩。咁啊，我先頭講咧，食蛋撻咧就係呢一間啦，呢一間記住家樂蛋撻王幾鬼多人排隊。上次喺130蚊真係平。哦，佛山就冇得講。25蚊兩盤海棠，老婆見到130蚊一盤嘅桔。琴日喺佛山見到係一半咯，係啊。今日因為落雨啊，好多市民咧都趁住啊，冇落雨啊，快啲出嚟行下咁啊！而家呢個時間真係算幾多人嘅。即使荔灣路咧呢度咁闊一條馬路咧，都係咁多人嘅。平時咧揸車經過呢度多嘅，喺前邊轉左咁咪又翻去停車，翻去龍津路咯。而家咧就變咗花街。好靚喎呢啲，幾隻色咁喎。仲有呢種造型咗嘅水仙啊，細細盤嘅金桔，點啊呢個咁靚嘅？即係幾靚問下，呢個係39蚊，呢個係28啊？28啊？可以喺個馬路度。係啦，就係呢3日可以喺條馬路度行。今朝都已經封咗路㗎啦，我經過嘅時候，早幾日就唔知啦。近期都係第一次過嚟呢邊咯。講個古仔嘅，以前公司咧咪喺後邊嘅，咁有時候出入領導出入都要㗎啦。咁點辦咧？咁啊佢係會派一個證俾你嘅，就佢聯繫翻啲商戶咯。你今年有幾多部車啊？咩車牌啊？咁樣一定要認證認車牌先俾出入嘅，而且唔係話我中意幾時出幾時出入咧，你要事先同佢哋管理部門啊講清楚，咁樣先得嘅。工藝品咧，感覺咧就冇西湖路咁創新，但係美食方面咧，呢度就真係冇得輸㗎啦。花咧，因為始終係近芳村種花嘅，再唔係芳村係南海，都係過嚟呢邊點都近過去西湖路啊，而且西湖路窄㗎。咁你睇咧係會即係點講啊？起碼佢冇擺得咁出啊，擺得出啦，咁你咪睇得舒服啲啦，係咪？出咗嚟嘅一來又唔擋住條路，二來都生意好啲，啲市民揀都揀得開心啲啦。我慢慢睇，慢慢揀，老闆又好生意，咁咪好啦。呢錢咪使得值啦。咁啊兜兜轉轉咧，又翻到嚟呢個另外一個花盆嘅地方嘅。咁再同大家科普一下，就係點解呢個係花盆會咁嘅咧？因為今年咧大灣區全運會啊，全國運動會啊，咁啊澳門啊、香港啊、廣州咧合辦嘅，所以咧佢嗰盆花上邊咧係會有各自嘅花咯，代表各自嘅城市嘅紫荊啦、洋紫荊啦，廣州嘅木棉花啦，咪荷花咯，呢個298蚊，仲有大桔添，係啊，有啲公司會買㗎，因為九槍啊，九係一個好意頭。到呢度咧，雖然啊嗰個咧，好多市民啊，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啊。不過事實上咧，係行得好滿意嘅呢樣花市，因為食物多啊。臨時臨急搭嘅呢個。係啦，我今朝經過見到啦，我證實咗，唔係排流。好多廣州人咧喺社交媒體上邊就話冇個排流點得㗎？冇排方唔得。冇就係冇，係啦。冇排方。所以咧，調翻啲燈籠嘅當數啦，排方一夜之間做唔到嘅，呢啲可能啊當係雨棚啊咁樣嚟掛啲燈籠上去喜慶下咁啦嚇。有時咧都係要問下啲長輩嘅意見先知道，原來啲花市係咁嘅，咁先得㗎嘛嚇。把口咧就好硬嘅，但係身體就好誠實嘅，又話唔好睇又話成咁，咪一樣係嚟影相。其實我都影咗張相嘅，幾景上邊嗰個電車唔行嗰條嗰個電軌咧，仲掛咗個燈籠添，驚冇電㗎。
天光行到天黑啊，行咗一半啫，我哋要行翻轉頭去坐地鐵咯。呢邊終於見到啲小朋友喺度擺賣咯。呢個咧係荔灣花市會見到一個好有特色嘅景色嚟㗎。嗰啲管理部門咧唔好刻意驅趕佢哋。咁但係當然你唔好太離譜啊！尤其咧，如果係帶啲小朋友嚟買就最好㗎啦。係啊，等佢哋真係幾好啊！係啊，嗱幾開心，好過你喺個課堂嗰度坐幾耐都冇用啊，係咪？感受下咧廣東文化，西朗市場都要佢過嚟交啲錢啊！嗱，係咪啊？南泰啊嘛，西朗新南泰啊嘛，你嗰啲荔灣全部都要嚟啊，冇得傾嘅。我哋而家喺度睇緊，我哋仲有幾多間餐廳未去過咯？呢個唐銘廣場唔知喺邊，但係其實應該可能去過，但個名唔知啫嘛。呢個雍和咯。真係關於盛佳超市啊，原來又係荔灣區嘅喎。係。我盛佳都係。嗱，佢嗰度寫住嘅係咪？呢度仲勁啊，18蚊咋嗰個蝴蝶蘭。好靚嘅高脂藝術藍白大辣椒，真係靚喎！佢大幾大個冧啊！唔係，你走廊同西湖路一樣咧，西湖路仲多啲啊，因為西湖路近北京路嗰度有 cosplay 啊，呢度係少啲唔同朝代嘅人嚟到咯。據說咧喺西湖路咧有好多唔同朝代嘅人穿越翻到嚟行花街啊！開始賣燈籠啊，小朋友喺度爭論中賣風車賣邊個好，其實賣唔晒，自己攞翻屋企玩都得㗎。表姐過嚟幫襯表妹啊，反而係越夜越多人添喎，咁啊收工過嚟。其實好多人咧，廣州人呢幾日咧個心思咧都不在工作上啊，冇講話做打工仔，就算個老細都係心思不在工作上啊！呢度仲有蒸衣美食，你知唔知蒸衣美食係咩啊？動感小西關即係燒生蠔嗰個小朋友仲攞埋屋企嗰啲玩具出嚟添，呢個跌晒，快啲執翻，幾醒目。路多一日，因為今年咧係冇年30，除夕係年29嘅。你睇下佢搭嗰幾個都高大上啲啦，係嗰度都高靚啲啦嚇。有錢。其實冇，但係佢可能經費多啲啦嚇。咁荔灣係咪更窮啊？不得而知啦。清楚，原來嗰條嘢咧，毛茸茸嗰條咧，好似條貓尾嗰條咧，係條蛇嚟嘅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因為前邊往右轉地鐵站，再同大家預告一下啦，下一集咧，我哋就會再翻去西湖路嘅，因為早幾日去西湖路嗰一集咧，其實係未開始嘅嚇。聽日咧就係除夕前一日嚟嘅，到時大家多多留意啊！呢邊咧，阿伯呢邊就高冷啲咯。阿伯啊，跳唔喐啊！阿伯跳唔喐啊，係啊，叔叔跳就喐。有啲咩食咧？呢度有燉湯啊，呢度係橙汁，又或者哇酒都有得賣添。天係越嚟越黑啦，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嚟行下。聽日好啲啊！聽日好似會好啲。如果你香港翻嚟都唔係好耐啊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已經翻到嚟廣州嘅咧，不過唔係啊，我呢條片睇緊嘅時候咧，
已經係結束咗㗎啦嚇。